芽菜豆腐，好彩仲有塊肉。哇！你睇下，啖啖肉，香噴噴。有雞髀手包嘅咩？我特登攞嚟多謝你㗎。我知㗎。如果我做火王啊，桂林少爺同埋細奶奶都唔高興。我驚咁牛鬼蛇神啊！理得佢哋咁多啫，最緊要做好自己功夫。一樣榮華富貴過佢哋，梗係唔抵得好啊！我冇你咁貪心啊！我都未榮華富貴，我最想咧你阿媽過得好，食得飽着得暖。你真係冇鬼用㗎你！男人之家邊有好似你咁啊冇離火氣冇離子氣㗎？我就話咁我一世啫，你仲有出頭一日㗎嘛？唔通你想成世留喺呢度咯喎？講極都唔明嘅。喂，我講一句啫喎，你講10句做乜嘢啊？都唔知你做乜咁鬼緊張。我鬼張唔緊張你啊！當我鬧得你有錯咩？我未鬧完啊！一隻雞髀喺邊夠喉啊？下次唔該你攞個兩隻嚟添啊！你貪心就貪心啦，我早知唔鬼益你啊！哇！你搞錯你，攞翻嚟啊！咁你繼續將佢食啊？攞翻嚟！衰人！白米飯啊，留翻聽日食。你唔好留啦，擺過夜咪係冷飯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哋以後唔使食冷飯啊，可以餐餐食白飯啊！好啊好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哋啊今日對我好好啊，又冇鬧我，又冇害我，仲俾我坐喺度食飯啊！嚇，點解佢哋個個都對我咁好嘅咧？嚇？有咩點解啫？你個仔以前冇用啊嘛，淨係成日唔嗲唔吊，做來做去都係做走尾工。不過你唔使擔心喎，以後我哋唔使捱苦啦，我哋去餐廳食白米飯啊！你有冇聽過啊？阿豐收教我㗎，佢話終須有日龍穿鳳，唔使日日褲穿窿。係啊，個窿啊越嚟越大啦，唔知今日會唔會落雨咧？嗬？唔會咯，以後都有好日子過咯，都唔使住穿窿屋咯。行先，嚟，老豆嚟，係，唔好行住啊！有個水氹啊，師傅。師傅啊，過得啦。嚟，呢位大爺係咪過江啊？係啊，快啲啊！係啊。等我嚟啊！啊，唔使。大叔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師傅好怕聞啲鹹魚味啊，麻煩你上一上嚟揼下水好唔好啊？喂，咁點得㗎？得嘅。喂，你估你係皇帝咩？係咯。你會上來，我哋唔中意你㗎。喂，你傻啊？咁樣趕我啲客。喂，咁即係倒我哋米嘅啫喎。咁樣啊，好唔好啊？嚇！哇，咁多錢？喂，阿爸有商量喎。有辦法，有辦法。幾個大叔唔好意思啊，呢位大爺包我哋嘅賭，不如你哋幾個坐下一轉啊嚇！有冇搞錯？難得9斤4年逢一潤，幫幫手啊！
轉唔收錢啊！嚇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哥，誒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，下轉唔收錢，真係黑人仔。唔好意思，誒得，師傅行得啦。大爺，你漏咗嘢話頭暈啊？師傅咩事啊？攞晒啲架撐出嚟。哦。呢一隻係我入行第一隻鑊，足足跟咗我15年。呢個金鑊鏟係山東廚神榮休嘅時候送俾我嘅。呢個銀煲係我榮任全國10大傑出廚師大獎。啊，認真巴閉喎！原來你咩大廚師，西勁啊！師傅啊，點解我哋突然間離開四川天香樓嘅？我知你明明接咗洪大爺嗰餐壽宴嚟做㗎，你寧願退訂俾人唔做添。啊，究竟邊戶大戶人家咁有面子請得師傅嚟喐咧？咁多嘢問，陣間你咪知咯。哦。師傅，係咪我抹得唔乾淨啊？唉，你哋都陪咗我15年啦，都應該係時候榮休㗎啦。許清，師傅啊，我跟咗你未夠15年㗎。係啊，我係講啊，我啲架撐同我全部抌晒落水啊，知道嘛？抌晒落水？係啊，抌晒落水。乜咁大嘥啊？唔要就送俾我哋啊嘛！係咯，呢度咁多嘢，俾我得佢賣都會值錢㗎。我用過啲架撐啊，點可以俾人沾污㗎？我叫你啊，抌晒落水，你聽唔聽到啊？抌緊啦，師傅。哇！冇啦。唉，15年前嘅比試就係輸俾呢一程古菊園。唉，咁多年嚟，我一滴酒都冇飲過，呢程酒亦陪咗我15年。今日我就要試下你到底有幾香醇。一字咁淺，嘔，咁都可以贏到嗰場比試，簡直無天理！老哥，北美嘅觀眾朋友想第一時間追最新嘅劇集《非分之罪》，即刻免費下載 TVB Anywhere North America 藍色 App 追劇啦！